我哋絕大部分嘅人係捨俱致不相應。點解？我哋絕大部分嘅人喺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邊係冇乜所謂嘅開心唔開心，呢個係捨嘅狀態。而一般嘅人佢對佛法都冇乜特別嘅興趣，所以捨俱致不相應，得唔得？OK，咁點解做完一個過去生嘅善業？OK，咁可能佢過去生有做一啲嘅善業，但係佢做善業唔係因為啲乜嘢特別原因，亦都冇伴隨歡喜心喺度，得唔得？即係好似有啲學佛學得唔好嘅人都係㗎。我冇我再要做咪做咯，係嘛？要做咪做咯。可能到場幫手，去幫咪幫咯，冇特別開心嘅，係嘛？或者叫我捐啲錢啊，咪捐啲錢咯，係嘛？手頭鬆咪捐下咯，冇乜特別開心，係嘛？冇特別開心，冇特別唔開心，但係嗰係善業嚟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嗰個係捨，但係佢亦都冇諗話佢呢一個做法，同佢之後嘅生命提升有冇啲咩特別關係，係嘛？佢冇諗過呢個係可以同佛法連結起嚟，冇諗過呢個能夠令到佢生命可以向上流，冇諗過呢個能夠可以通向解脫，完全冇呢啲咁嘅諗法，所以捨俱致不相應，所以佢呢一生做人都係渾渾噩噩。